都係一個天主教嘅教徒啦，咁啊亦都俾曾經一位嘅教宗啦，咁啊祝福過嘅，咁啊變相成個感覺呢個單位嘅氣場咧，令到我好 warm 好 warm 好 warm。OK，咁我哋而家去望下其他細節位。係啦，咁啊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客廳位置啦。哇！一入到嚟，首先唔好講呢個單位係幾咁舒服先啦。咁啊，從呢一個大細，咁啊事不宜遲，度一度。係啦。咁啊，成個客廳位咧，咁啊去到呢度咧300，然後咧去到鞋櫃呢個位置咧，咁啊一共去到有500cm 嘅，咁啊就邊一個業主咧，咁啊可以放一個2至4人嘅 sofa 啦。咁啊其實咧入邊咧係啦，後面咧佢要做到一個好深嘅一排嘅一個櫃嘅。咁如果你中意收藏嘅一啲書啊，或者一啲雜物啊，我諗呢個單位非常之合適你嘅。咁啊同埋呢個業主本身都用一啲胡桃木啊、實木。咁亦都打理得非常之好，你完全唔覺得係需要再重新去維修啊咁樣。因為而家咁嚟到呢個飯台呢個位置啦，咁啊呢個飯廳嘅位置咧，咁啊容納4至6人咧都完全冇問題㗎。咁啊可能過年過節啦、聖誕節啦，咁啊放10幾道菜都絕對 OK 嘅。咁嚟到呢度啦，咁啊飯廳呢個位置啦，咁啊亦都俾曬小朋友啦，咁啊可以學琴嘅話咧，咁啊絕對冇問題。係啦，咁啊咁啱呢邊咧，咁啊可以見到業主咁啊攞咗好多唔同嘅獎項啦，咁啊終身成就獎啦，咁啊亦都出過一啲書嘅一啲作者嚟嘅，係啦。咁啊去到呢邊啦，咁啊呢一勒櫃啦，咁啊冇睇佢平平無奇。咁其實咧業主咧，咁啊可以放咗成1000張嘅一啲 CD 啦。咁啊如果你愛好一啲 CD 嘅收藏 CD 嘅一個愛好者啦，我相信呢個單位你非常非常之愛不釋手嘅。Hello，咁啊嚟到呢個客廁單位啦，咁呢個貼心嘅一啲安全嘅設施啦，咁呢做一個扶手啦，咁啊呢邊亦都做咗張凳嘅。好，咁啊嚟到廚房啦，咁啊呢個業主咧，咁啊亦都係自己重新設計過㗎，咁啊設計得非常之好嘅。好，咁呢邊係個雪櫃啦，咁啊呢邊係個備菜區啦、切菜區啦，咁呢邊係個星盤，咁啊呢邊做一個爐頭，咁去到後面呢一欄咧，咁啊亦都做到成個櫥櫃，咁啊可以放好多唔同嘅一啲廚房嘅用具啦。好，咁啊嚟到主人房呢個位置啦，咁啊好，咁啊一入到嚟啦，咁啊呢邊咧就放咗個雙人床啦，咁啊呢邊咧就係一排嘅 L 嘅衣櫃，咁啊佢利用咗呢個窗台啦，咁啊亦都做一個啲抽屜、冷氣機，咁套廁咧，咁啊呢個業主都係自己再重新裝修過嘅，咁啊換咗個企缸，係啦，咁啊會有翻個窗嘅 ，OK。好，咁啊最主要咧，咁啊除咗呢間單位咧室內吸引我之外咧，室外咧個景觀咧內園景嚟講咧都算係數一數二㗎啦。OK， 咁啊大家望到啦，咁啊雖然呢個層數唔係特別高啊，但係咧望出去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因為通常望內園景咧，通常我會建議啲客人咧都係唔好揀啲咁高嘅層數，咁啊因為太高嘅層數咧都係望樓景，咁啊亦都係非常之開揚舒服嘅。咁呢邊咧係一個好大好大嘅一個球場啦，平時嗰啲有啲欖球比賽啊、足球啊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啊樓下呢個咧就係一個自己自身嘅一個泳池啦。咁啊係啦，有天啊有水，咁啊非常之舒服。